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fred。今日我又嚟到麗晶酒店食自助餐啦。話說早幾日咧就碌到有個廣告鋪啊，就話佢哋而家做緊一個叫做大閘蟹主題，咁就逢星期1至4就係收每位898，咁就由6點鐘食到10點鐘嘅。咁就會有原隻嘅大閘蟹任食啊，咁另外仲會有幾樣即係大閘蟹嘅菜式啦，咁另外仲有啲花膠鮑魚咁樣樣，一個比較中式主題嘅自助餐。咁大家最緊要就係留意呢，佢5、6日嘅話係有分時段，分咗2輪嘅，咁嗰個用餐時間就會短啲，咁所以大家喺訂位之前一定要問清楚啦。咁話說麗晶酒店2年幾前啱啱重開嘅時候，我哋都嚟咗拍港門餐廳嘅自助餐嘅。咁頭先我入座嘅時候都有望過個場啦，咁我覺得嗰個佈局就同2年幾前個分別唔係好大，即係比起以前洲際嘅時候就坐得舒服啲嘅，因為洲際嗰陣時嘅呢間餐廳係好逼㗎嘛。咁佢而家開咗2年幾都冇將啲位即係加返到好似以前洲際咁多嘅。自助區嘅設計亦都變化不大，由於今日係平日，入座率唔算好高。我以往講過話佢哋容易擠提嘅情況就冇發生。冷盤區一如既往嘅擺得好整齊企理，每樣食物都有相對嘅名牌。最抵讚係多年嚟堅持喺名牌上面清楚標記所有致敏成分，全港得好少餐廳會做呢樣嘢。唯一我留意到嘅小變化或者叫做進化係裝多咗一啲燈，有啲食物分上下層擺放，而家擺下面嘅食物都睇得清清楚楚啦。食嘢之前趁記得就講咗先，而家係有咖啡茶任飲嘅，咁啊可以揀一款，咁之後就無限 refill 噶啦。我今日就簡單啲飲杯凍檸茶，俾大家快速望下啲凍海鮮。今日嘅主角唔係佢，所以我哋快速啲啊嚇。咁啊全部食一轉，咁啊大概睇下咩水平先，咁都係嗰啲例牌嘢噶啦。咁就留意下，今日係冇波士頓龍蝦嘅，咁如果一定要有嘅朋友就記得呢排唔好嚟啦。蟹腳仲好有彈性，味道都幾鮮甜，青口質地可以，但係個味道離奇地淡，係完全冇晒味嘅。蝦唔算好突出，但係合格。試下個麵包蟹蓋啦。味道上係幾唔錯嘅，但係嗰個質地你會覺得佢有少少乾咗，唔係最濕潤嗰個狀態。咁多樣嘢，個螺最好食，爽口彈牙，同埋嗰個螺味好重。今日啲刺身款式上本來就有啲優勢啦，咁然後睇樣嗰個狀態都幾好。今日有甜蝦、帆立貝、油甘魚、三文魚，仲有拖羅添。食物嘅品質同外觀一致，全部都係好好。考慮埋佢哋嘅價錢，凍海鮮合格，刺身超晒班，其他冷盤、沙律、凍肉之類，我係有少少失望，款式同品質都冇乜記憶點。跟住我哋睇熱分，全晚 refill 速度好正常 ，live station 人手充足，師傅們亦都好主動，好好客。
主角出場啦！今日嚟就係為咗拍一拍佢大閘蟹自助餐啊嘛。咁佢出面就有幾個大蒸籠嘅，咁啊擺滿晒，咁啊無限任攞嘅。頭先我啱啱開始拍嘅時候咧，已經見到啲食客埋，佢一個人就話要3隻4隻，咁佢都照俾㗎啦，冇限嗰個數嘅。咁我同阿 Kit 啱啱就攞咗2隻蟹乸，咁佢係公乸都有嘅，咁啊埋去自己同師傅講啦。咁我哋拍咗個乸先，轉頭再拍埋個公。咁我覺得佢呢一個即係原隻擺喺度任攞嘅做法都幾好玩嘅。好啦，而家影拆蟹專家表演拆大閘蟹。咁啱啱呢個步驟就已經係去到攞啲蟹腳嘅肉出嚟。得啦，呢個啱啱拆好咗成份啊，成隻啊。嗱，呢啲位就係蟹腳，呢個咧就拆俾 Alfred 嘅。哇！俾大家望下呢一個蟹蓋，就係啱啱阿 Kit 將嗰個蟹身啦，同埋啲蟹腳嘅肉，同埋當然就係嗰啲蟹黃、蟹膏，就全部拆晒喺度，就變咗一個大閘蟹蟹蓋。酒店都好貼心嘅，而家每一張台嘅台面都已經係擺咗蟹醋喺度㗎啦，咁啊唔使自己出去畢嗰種啦。試一試先，大嚿石榴膏，任食就完全冇投訴，即係無論係隻蟹嘅大細品質。我問過酒店職員，今期啲蟹都係太湖蟹嚟嘅，平均3兩至3兩半一隻。我哋第2 round 就試埋蟹公，狀態都幾好。最緊要係無限量供應，食到尾都仲有貨啊！啱啱出去熱分區行咗一圈，先發覺原來佢嗰啲關於大閘蟹嘅菜式係都幾多㗎。咁我都未攞晒嘅，但係都已經攞咗幾樣啦。咁例如會有一個係大閘蟹蒸蛋啦，咁然後有一個大閘蟹海鮮燴飯啦，跟住呢一個呢，就係佢話係大閘蟹鮑魚粒嘅釀蟹蓋啦。另外仲有一個係蟹粉琵琶豆腐喎，哇！咁啊已經攞咗幾樣啦，趁熱先。大閘蟹蛋白，大閘蟹嗰個比例係合理嘅，係會食到佢嘅存在。面頭加咗少少飛魚子，增添咗唔同嘅口感去做翻個對比。嗰個飯我就睇落去就覺得有啲太過一劈劈濕得滯。個飯我覺得唔係幾掂，所以我都係攞好少啊。跟住食個鮑魚扒娃娃菜，佢哋呢幾樣嘢係擺埋一齊嘅，咁所以我就一口氣就攞咗個鮑魚啦。平時嗰個餐單應該係冇呢啲即係鮑魚海參嗰類嘅嘢嘅。呢排係為咗襯下啲大閘蟹加落去，我就覺得佢唔算話好入味。咁嗰個鮑魚本身嗰個質地又未夠腍，咁我覺得係一般嘅。琵琶豆腐，佢個密度太高，即係我中意食嘅琵琶豆腐係要鬆散翻啲嘅，裡面係應該要有啲空隙。食埋嗰個蟹蓋，佢話係鮑魚粒喎，咁裡面好似好多粉絲咁樣，原來嗰啲大閘蟹嘅菜式呢，我覺得最大嘅問題就係佢本身入嗰個蟹粉嗰個品質係幾一般下嘅，即係會嗰個腥味比較明顯啊！即係儘管可能佢調味已經係 basic，一定要有啲薑粒啊，有啲料酒啊咁樣，都係完全辟唔到嗰個腥味。然後佢再攞嚟加入其他嘅嘢去做成唔同嘅菜式都好呢，我都幾明顯食到會嗰個蟹粉係有啲腥味。咁我就情願自己慢慢去攆啲原隻嘅大閘蟹就好啲啦。本來啱啱拍完 product shot 想講下我前面呢碟嘢嘅，點知阿 Kit 咧就啱啱攞咗個中湯翻嚟飲咗一啖就話：咦，幾好喎，叫我試一試。咁我最聽老婆話㗎嘛，梗係即刻飲咗個中湯先啦。呢個湯係椰子紅棗竹絲雞，真材實料。頭先講嘅嗰幾樣嘢嘅味道都相當明顯。咁而家前面呢碟係咩呢？都係啲主角嚟㗎嚇。首先就係有一個花膠炆海參，隔離係紅酒燴牛尾。今日嗰個凍海鮮就冇波士頓龍蝦，咁原來就攞咗去炒啊，擺咗喺熱芬嗰邊。試試個花膠啦。以任食嚟計，我對嗰個食材就冇投訴嘅。咁我覺得呢，嗰個汁可以做得濃啲，然後燜嗰個時間可以長啲，咁呢個餸會好食啲。最近好似好多間自助餐都有做
紅酒牛尾喎。咁啱我最近食過Grand Hyatt 嘅 Tiffin 啦，同埋帝苑酒店都有做紅酒燴牛尾嘅，好湊巧，好巧合咁樣樣。頭先我講嘅呢3間酒店嗰個次序，就係佢哋做呢一樣嘢嗰個好味程度嘅排行。咁啊 Tiffin 係做得最好食嘅，今日呢間就排第3，啊都有季軍啦，係咪先？食呢一個炒嘅龍蝦個感覺就好似頭先食有一堆即係蟹粉嘅菜式一樣，佢冇大嘅錯誤嘅，你知道你係食緊嗰啲嘢嘅。咁但係佢始終就因為係飲食嘅關係，佢嗰個食材就係爭少少啦。啱啱出去攞咗呢樣嘢，叫做鴨肝拼大閘蟹配花雕汁，大概係咁上下。咁呢個咧就唔係話預先做起咁樣一碗碗喺度自己攞嘅，都係要埋去個 live station 嗰度，咁就要師傅即場幫你喺幾個唔同嘅兜嗰度去混合呢一碟嘢出嚟嘅。咁嗰個大閘蟹就係上面咁樣細細塊一個大閘蟹件，咁呢個我覺得係裝飾用途居多，咁然後主要就係食嗰個鴨肝嘅，因為我見到佢嗰個汁嗰度咧，其實係有少少即係蟹粉咁樣，但係好輕微嘅，酒味好重，鹹度亦都足夠。鴨肝佢係用一個浸嘅方式，即係唔係平時好經常見到嘅煎鴨肝，所以佢嗰個鴨肝係變咗係好滑溜嘅。有一種好似食緊潮州滷水鴨肝粉乾嗰種咁樣嘅感覺。又到咗表演食肉嘅環節，一嚿係燒西冷，一嚿係燒羊架。佢今日嗰個醃味係異常地重手。咁我喺記憶中，我係未喺任何餐廳，即係唔係淨係自助餐啊，即係包括晒所有我去過嘅扒房。咁我係從來冇食過一嚿燒牛肉嗰個鹹度係咁高嘅。羊架睇落去個樣，個肉質好似係好過個牛。頭先嚿牛係偏瘦嘅，羊架好多。首先嚿羊嗰個肉質本身係軟嫩嘅，嗰個鹹度相比起嗰個牛就已經淡好多。嗱，不過咁嗰嚿羊其實比起大部分地方嘅燒羊架，佢都已經係屬於喺鹹嗰邊多啲㗎啦。咁所以反映咗佢嗰個牛係鹹到黐線。麗晶酒店嘅甜品咧，一向我都覺得幾有質素嘅。今日嘅甜品區咧就有啲重點，就係3個原個嘅蛋糕同埋2個原個嘅批。攞咗2款試一試先。咁有一個咧就係栗子蛋糕，同埋一個咧朱古力蛋糕。試咗個栗子蛋糕先。佢個海綿蛋糕質地咧做得好輕身、好鬆軟，無論係味道、口感、質感咧，我覺得係冇得點樣挑剔㗎啦。但係如果可以嘅話咧，我會希望佢嗰個栗子蓉嗰個存在感再多啲。佢而家咧每一層就落咗薄薄一陣栗子蓉啦，同埋面頭咧多咗一個細細份嘅栗子蓉，栗子蓉嘅存在感略低。跟住試下呢一個咧特濃朱古力蛋糕，哇！呢個蛋糕對我嚟講好吸引，因為我自己係好中意食朱古力蛋糕嘅。佢呢個真係名副其實，朱古力味咧相當濃郁，食得到咧佢嗰個朱古力用料係好靚嘅，同埋咧本身咧朱古力蛋糕嚟講咧，好容易會做到個質地咧係偏向實啲嘅，因為朱古力粉本身咧係有一定嘅凝固力啊。佢今日呢個咧就完全冇呢個問題，質地係好鬆軟。呢個朱古力蛋糕好推薦，如果中意食朱古力嘅朋友咧，真係唔可以錯過。試咗佢2款海綿蛋糕，都覺得佢嗰個質地做得咁出色咧，即刻出去攞埋佢呢一個戚風蛋糕。我而家就咁揾叉吉嗰個戚風蛋糕啦，係聞到陣陣嘅班蘭香味㗎，同埋嗰個質地咧真係好鬆軟。
個班蘭味好香，同埋咧頭先嗰個海綿蛋糕個質地已經做得好好啦。呢個戚風蛋糕咧真係軟熟嗰個程度就好似一嚿雲咁樣啊，鬆軟嘅真係好正。頭先喺出面啦，見到佢有 tiramisu， 一見到咧佢係揾一盤上咧，我已經都幾開心，因為揾盤去裝住嘅咧就唔會落太多凝固劑啦，同埋唔係落忌廉打發去混合造成嘅。我自己個人係偏向中意食呢一種嘅 tiramisu， 好期待啊！而家試一試啦。首先佢個質地好好啦，佢個 mascarpone 同埋個蛋白咧打發得好輕盈啦，輕盈得嚟佢嘅芝士味亦都好夠濃郁，唔會淨係食到太多嘅蛋白味啦。嗰個平衡係啱啱好嘅。佢呢個 tiramisu 咧係做咗2層手指餅喺度，佢浸嗰個咖啡液嗰個份量係完美嘅，你係可以食到一個好濃郁嘅咖啡味之餘，完全唔會太多，唔會令到個手指餅太過濕冧啦，保留到一個最佳嘅質感。個口感就等於一個戚風蛋糕差唔多。佢今日呢個 tiramisu 咧係完全喺我心目中覺得係一個好高分嘅狀態嚟嘅。啱啱攞埋佢呢一個自家製嘅雪糕，咁我攞呢個咧就係蜜糖開心果味嘅。佢呢個咧個雪糕奶味好濃郁啊！佢嗰個蜜糖咧唔係成個 brand 淋晒落去個雪糕底度嘅，佢係類似有一嚿嚿咧喺裡面啦。咁你係可以食到有一啖就會多啲，有一啖就會少啲咁樣，我覺得幾好玩。佢除咗蜜糖之外咧，仲有一啲開心果嗰啲碎喺度啊。咁我覺得呢個咧成個口感層次好豐富，我幾中意。結論好簡單，冷盤拉上補下係 OK 嘅。熱葷任食大閘蟹冇得輸，其他要廚房整嘅嘢就麻麻地。甜品今日水準非常高，阿 Kit 表示好滿意。呢個大閘蟹主題做到11月30日，中意一次過食好多隻大閘蟹嘅朋友應該會覺得好玩嘅，特別係平日可以食4個鐘頭嘅場次。今日講到呢度，記得訂閱、讚好、打表情符號，下次見，拜拜。